喺呢度將會進行我哋今日嘅活動開幕儀式。我想買東西食啊，擠啲佢落去唔該。我入心佢一波。我而家呢個畫緊，所以單畫。最後都係搭的士。而家係搭的士，而家係我說服佢同我一齊搭的士。而家係夜晚7點。總之我完全唔知我影緊啲乜嘢，因為我用後置鏡頭。7點。我本身咧係諗住說服佢搭的士落去起身㗎啦。你說服到我嘅。咁我就可以搭或者翻。你真係確定你要將你嘅地址暴露？但係跟住佢同我講話會塞車啦，跟住我呢個時間繁忙時間咩都塞車㗎啦。跟住我勁都要跟佢落天后站，跟住轉地。当年的事的悸动。人海里，我陪光旅行，与影子为邻，牵着手前进。阴暗的我如此温驯，抚平了用心。我見到 Luna is a babe 啊！我
喺呢度將會進行我哋今日嘅活動開幕儀式。3、2、1，由香港藝術發展局主辦嘅城中日遊計劃正式展開。咁我係蘇怡啦，係今次負責做編織嘅創作嘅設計師啦。咁其實我嘅作品除咗我會同真光中學嘅同學，即係佢哋今日都嚟咗，嗰4位同學好好啦，佢哋好落力去做嘅。其實我都想講翻客家婦女嘅花帶嗰個文化。咁佢哋就諗咗，大家遠睇睇唔睇到呢個係咩圖案？係啦，同埋其實咧，呢個有一個雀仔小葵花鳳凰鳥。冇飛嘅，係，我哋可唔可以出面？都可以，而家有人睇緊啦，冇飛可以睇。勁逼咯，完全唔知道咩事。超多人，超多人。第一日完，大家回咗本未咧？我回咗啦，黐線未？你今日嗰張就回咗，咁就回咗咯，完全未咯。